Ivy 畫得好靚啊！我都好想好似佢畫得更靚啊！唔使羨慕喎，有方法㗎。咩方法啊？可以睇呢類型嘅圖書，呢本書有好多簡筆畫，真係簡單嘅筆就可以畫到可愛嘅貓仔圖案。不如我哋試下啦。呢本書其實仲會教你畫好多款唔同嘅肥貓㗎，譬如送禮物嘅貓啦、瞌眼瞓嘅貓啦、偵探貓、美食家貓、恐龍貓，甚至魷魚貓添喎，諸如此類，等等等等。同學仔，如果你都好想畫幾筆就畫到好得意嘅肥貓仔呢，就快啲嚟圖書館借呢本卡哇伊貓咪書啦！